好啦，咁而家就揾讀威啊！或者之頭，跟住第一個爆雪，冇啦。我好驚俾人懷疑，如果有人打爆雪嘅話，咁點？我細佬嚟咁犀利。地雷怪好的，反身貫通，佢支技唔好㗎，佢招技係唔好嘅嘢嚟㗎。佢招技唔好咁事啊！講咩啊？唔係啊！你講咩頭先？我話招技唔好咯。冇咩啊？我話招技唔好咯。冇乜嘢啊？唔好咯。你講唔好咩？係啊。唔係嗰陣時咩？唔係啊。你講一次啊？唔係啊。你冇講啊。你今日講大話？冇講啊。聽到都話冇嘅。我聽佢再講同我識嘅。哦。又跌。土風水上。做嚟做乜嘢？跌啊唔該。no！STU 救命啊！你好人事啊，大 J 個名，我賣咗佢啦，我要買啲細龜，細。好低能，我唱呢啲咁都有低 B 嘅。我要升邊隻？我隻豬圈升爆未㗎？咦？豬分。我腹肌仲係好好嘅。細嘢就唔驚咩？
攻擊先霸先，佢真唔使字，仲免得佢入。拜拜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唔該，大成功，大成功，大成功啊 ！Yes， 入得。哎呀，攻擊力。咁我哋繼續打呢個把姐字頭。天神嗰一隻。仲有乜嘢咧？咁就求其打啲啊，打啲粉聲，打隻我哋試最啱嘅青島音彈。但冇反重喎，呢度得唔得？落去睇。哇哦！玩蛇嚟蛇怪。哇！一串串晒咗佢屈，但係啱啱佢前面仲屈。即係而家咧見到嗰種升咗大就神化之後咧就即係嗰啲唔知叫乜嘢啦。青蛙，青蛙希望亦都有一隻。如果佢俾到我，那就當然是最好啦。叮叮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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原來冇嘅。叮到得得叮到，我呢隻嘢我想要好耐。呢隻嘢我想要好耐啦喂。好嘢，但係冇咯。哎呀，兩行嘅唔係會一行嘅，仲係。喂，唔好卡啦！黐線，唔好嚟交出嚟！我唔要依隻嘢啊！依隻嘢對我嚟講冇用㗎。呢隻嘢對我嚟講冇用㗎。你好嘢，仲俾咗3隻龜蛋我。嚇？我有嘅咩？呢隻我唔知真係好。繼續打啦！頭先見到咧有蘇嚟我哋就咁大隻白鯨。等陣先。我隻豬分析一聲好先。升嚟100。冇打成功咩？咁陣就有咩打咧？聽日就會有呢個黃泉靈12點，我有得打，我辦啦。打太貓，我不要，一隻打太貓我都唔想要。呢隻我要進化，唔係我要神化定進化咧？我識進化，但係進化都有用。15
陳有呢個手勢用。用年尾啊，繼續打呢個霸姐。點解繼續打？嗱，如果咧大家見到呢個訂閱 code 嘅，咁就上網打 Yoga Code One 就會有呢個 YouTube 拍。喪 B。喂！超神！Oh no！夜夢加特，哇！加埋隻咩好嘅？咁張飛仲8期，不嚟。咁個 boss 出咩屬性就會出翻咩屬性嘅龜。咁你呢條片暫時到呢度，大家鍾意嘅話，記得撳個 like 啦。咁呢條片暫時到呢度，就咁先，拜拜。